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星仔，歡迎大家收睇我 channel。咁今日星仔嚟到珠海唐家灣鎮睇一個項目。點解今日睇呢個項目呢？因為71方可以做到3房，87 4房，101方可以做到5房噶啦。咁呢度呢，去到寶龍城嘅，只需5分鐘嘅。翻到港珠澳大橋呢，可能遠少少，40分鐘左右嘅。咁附近呢，北師大、北理工兩所大學喺度，人流量呢係非常之大嘅，而且呢度單價只需18000就可以入手噶啦。總價呢，71方3房只需120萬 ，OK 嘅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睇樓。我哋而家咧嚟到71方嘅示範單位啦。點解今日重點推薦呢個呢？因為71方整3房入嚟咧，左手邊咧係一個廚房位嚟嘅，兩邊嘅灶台。咁咧呢個空間係夠用噶啦。你話雪櫃喺邊啊？睇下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下櫃同埋雪櫃係呢個位置噶啦。睇下啦，隱藏到好神秘嘅。但係咧，空間係夠用嘅喎。咁呢個餐客係一體嘅，呢個餐廳咧3個人喺度，絕對冇問題㗎啦。過嚟咧就係客廳嘅位置，可以睇下啦。前面咧呢個空間，雖然話對面有樓啊，但係咧樓間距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唔影響採光嘅。咁呢邊3間房都喺呢邊㗎啦，過嚟睇下啦。間兒童房飄窗位。利用上之後，空間係夠用嘅，而且咧採光係可以嘅。咁每一間房咧都係朝南向嘅喎。洗手間呢一間房咧，睇下空間都係足夠用噶啦。咁最重要係咩咧？3房呢間主人房先係最靚嘢啊嘛！睇下啦，270度嘅採光，71方可以整成咁，覺得 O 唔 OK 啊？我哋去睇下87方嗰個。咁我哋依家嚟到87方嘅示範單位啦。咁點解比較推薦呢個戶型呢？87方整到4房嘅，我哋入門睇下啦。呢度係入戶大門嘅，咁可以睇下成條過道咧，之後都可以自己利用嘅喎。入嚟之後咧，呢一個洗手間同埋一個書房嘅空間都係喺入門嘅右手邊嘅。咁之後咧，仲有一個洗手間就係主人房噶啦。咁睇下成個餐客廳啦，5.75米嘅開間。呢邊咧仲有1面牆嘅採光，所以整體嘅採光係非常之好嘅，而且係南北對流嘅。咁睇下間廚房先啦。廚房2-3個人喺度煮餸都係足夠嘅，而且呢度仲有一個雪櫃位，雙門雪櫃，空間非常充足嘅。過嚟之後仲有3間房嘅。咁首先咧，呢2間房兒童房嚟嘅，如果你唔需要嘅話，可以打通成1間房，空間就足夠噶啦。咁睇下啦，2間房其實空間係一樣嘅。咁點解重點推薦呢間呢？呢間主人房睇下啦，87方嘅主人房。首先啦，有個係一個套間嚟嘅。睇下270度嘅採光面，呢個主人房嘅採光空間真係實在太足噶啦。OK， 咁我哋睇下101方嘅示範單位。我哋依家睇嘅呢個咧係101方嘅示範單位啦。呢間房咧好唔錯噶，可以整到5房。101方整5房，到底空間係點嘅？我哋從入門嘅位置先睇起啦。呢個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嚟嘅，睇下啦，空間係 OK 嘅。咁過嚟之後咧，呢間書房、衣帽間、化妝間都係可以噶，空間咧就細咗少少，但係咧都係夠用嘅。點做5房咧？呢度雖然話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，依家啦，其實呢度有一間房嚟嘅，之後咧封閉起嚟，呢度就係一間房啦，而且採光都唔錯噶。咁餐客廳咧係餐客分離嘅，睇下廚房同埋餐廳嘅位置先啦。廚房係半開放式嘅廚房，呢度咧係一個雪櫃嘅位置嚟嘅，所以咧空間係可以嘅。咁對面咧就係一個客廳噶啦，客廳對出去咧就係小區嘅園林景觀嚟嘅。小區咧都係比較中式嘅園林景觀。咁過嚟之後咧，2個相對嘅兒童房，睇下啦。兒童房空間咧一樣嘅，呢2間。咁入嚟之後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個套間嚟嘅。呢間主人房咧同樣可以整到270度嘅採光窗嚟嘅。呢度去到商圈啊，都係好繁榮嘅。OK 啦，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私信我嘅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